以下係呢條片嘅3秒小總結。Remarkable 嘅用家一定要訂閱 Connect 啊！大家好，咁今日係10月16號，就同大家咧分享下咧最近有一件不幸嘅事啊，就係呢部 Remarkable Paper Pro 經過1年嘅使用，突然間佢就喐唔到喎，咁啊點撳都冇反應啦，佢就話佢係 Paper Tablet is sleeping，跟住撳任何掣都幫唔到佢。咁我試過按佢官方網站上面嘅處理步驟去做啦，reboot 啦，reset 啦，但係都完全冇反應。咁於是咧，我12號就 email 咗 Remarkable 官方啦。咁我同個客服都 email 來回咗幾次啦，佢就叫我拍一條片俾佢睇，顯示部機點樣壞法，點樣唔能夠 reboot。咁睇完佢都同意，其實部機真係用唔到啦。咁於是佢就叫我寄翻部機過去個地址度啦，佢就會換一部新嘅俾我。咁而家咧就好彩，我啱啱買完 boots 啦，咁就有個盒，咁啊有啲紙啦，咁就可以用嚟咧去寄去翻去俾 Remarkable 嗰間公司。咁佢就已經幫我咧處理咗啦，咁啊 gen 咗一份咁樣嘅文件啦，咁一陣間就直接貼上去個箱度交俾 DHL 就可以啦。咁就好彩咧，呢個箱咧個 size 係啱好嘅，真係啱好多，大啲都冇啦。咁就係咁以墊一墊個底啦，因為其實最主要係驚佢運送過程撞爛啫。然後咧上面咧就咁樣貼一貼，咁一陣間咧就咁樣黐埋佢，咁就拎過去俾 DHL 就搞掂啦。咁經過6日嘅等待之後咧，咁就終於咧收到呢個包裹啦。入面咧就係一部我相信係全新嘅 Remarkable Paper Pro。咁見到入面呢盒嘢咧都係冇開封過嘅痕跡嘅，咁我諗佢真係因為我買咗 subscription，佢就真係換咗部新嘅俾我。咁打開咧，你見到同之前開箱嗰個新嘅 Remarkable 咧，其實係一樣嘅。都係黐好晒啦，應該就唔係翻新機。咁近鏡睇一睇啦，你見到部機咧真係好新速，完全冇使用過痕跡，冇刮痕咁樣嘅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個包裝盒入面咧仲配埋原裝嘅配件俾我，咁就包括一條 cable 線啦，咁同埋有個說明書喺度。咁而家就試下開咗佢啦。佢就會開始要你做啲 setting。咁呢一個嘅換貨開箱咧就到呢度啦，真係非常之好啊！呢間公司竟然咧幫我換咗部全新嘅 Paper Pro 俾我。因為太耐啦，事後我 check 翻條款咧先記起，原來訂 Connect 咧係會送3年嘅免費更換計劃，非常之抵。所以大家咧如果買 Remarkable 嘅產品咧，一定要記得訂呢個 Connect 啊！